哇，好難揾翻有一種香港味嘅臭豆腐。哇！重點係下面嗰個係藥膳雞湯。哇，好大碌人心啊！好有台灣味道嘅一間餐廳咯。今集嘅何故打邊爐咧，已經到第3集㗎啦，已經。咁之前嗰2集咧介紹嗰啲，可能大家都覺得，都係嗰啲嘢啦。所以今集咧有少少嘅突破，要介紹啲特色嘅火鍋之餘咧，仲要揾一個特別嘅嘉賓。咁呢個特別嘅嘉賓係邊位咧？就係我身旁呢一位邱萬成先生。佢有一個新朵啊，佢叫做呢個茶餐廳的親善大使啊！講真呢啲，都多謝何故你俾咗呢個名我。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，重點揾佢過嚟咧有2個好重要嘅原因。一個原因就係你係台灣通嚟噶嘛，都可以咁講嘅。你記得去咗台灣幾多次啊？你我諗超過咗100次以上㗎。冇搞錯啊！你冇搞錯嘅，因為台灣一個話大唔大嘅地方，話細唔細嘅地方，但係其實佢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地方，真係幾好玩嘅。係啦，而第2個原因係咩嘢咧？其實我哋啱啱就去完台灣，係即係打咗一餐邊爐喺高雄打嘅，所以我唔夠喉。今日捉佢咧就過嚟重新去打呢一個嘅台灣邊爐。台灣邊爐咧，我哋食開就係石頭鍋啦，咁但係今日食嗰個好似好特別嘅。咩？你都好啊！你台灣通咧，識得食石頭火鍋啊！我好慘，好多朋友同我講話吓，台灣火鍋咪又係麻辣湯底嗰啲咯，咪都係嗰啲嘢。但係今日唔係嘅，今日咧我哋嚟咗一個地方咧，好特別嘅。佢除咗可以打邊爐之外咧，你見到哇滿台就係有呢一個嘅台灣嗰啲夜市嗰啲小食啦。嗱，上次我哋好大鑊啊！我喺高雄咧，你見到我去六合夜市咧，我幾乎熱到中暑咧。佢睇住我成頭都流汗。嗱，嚟到呢一度係有冷氣嘅夜市，係啊，同埋呢一間係好靚嘅餐廳嚟嘅。而更重要有一點就係、好多香港嗰啲所謂台式料理啊、台式火鍋啊，係冇得飲呢一個嘅台灣啤酒。即係呢個我係有要求嘅。你同我講話嚟到台灣，即係竟然冇得飲呢啲咁代表性嘅嘢咧，咁我唔合格咯。當然啦，你食台式嘅火鍋，點會唔可以配台灣嘅啤酒先得㗎？係咯，我仲要配埋台灣嘅珍珠奶茶咧。嗱，嚟到呢一度咧，珍珠奶茶以外仲有好多選擇㗎喎。第一杯咧，我向你建議咧就係洛神花茶。哦，呢個燒製嘅一個茶嚟嘅。哇，仲有呢一個嘅柚子呢個蜂蜜俾你揀，你中意嗱，如果打邊爐嚟講咧，咁我梗係要個清熱啲嘅嘢先啦。洛神花茶正。係啊，洛神花茶正啦。咁跟住即係講嘢講咁多嘅時候，梗係要飲翻呢個蜂蜜潤下喉啦嘛。係啊，你3杯都可以飲嘅，因為我哋而家等緊呢一個鍋咧，其實咧都係一個幾特別嘅火鍋嚟。所以我都講就係話，好多人以為台灣就淨係得呢個麻辣火鍋。嗱，你叻就食個石頭鍋啦。其實我個人喺台灣咧就會食呢個酸菜白肉鍋嘅。但係呢一間嘅鋪頭咧，佢竟然有一個更加正嘅咧，就係你見到而家咧，你咪以為好似啲咩蒸海鮮嗰啲嘢？係啊，有啲似唔知蒸緊啲咩嘢咁咧。嗱，咁其實呢一個咧係蟲草花嘅呢一個嘅燉雞湯。哦，佢咧而家係燉緊啲雞㗎啦，已經。咁轉頭咧，等啲雞嘅精華慢慢滴晒落去下邊咧，我哋飲一啖雞湯先。飲完個雞湯咧，用個雞湯嚟去打邊爐。喂，好正喎，真係。所以咧個攻略係咩嘢咧？就係我哋喺度等緊呢一個燉雞湯嘅過程當中咧，就可以嗌唔同嘅台灣小食。嗱，呢一個滷水拼盤咧，我覺得好正，真係真。但係咧，我啱啱你知道我喺台南咧去完呢一個嘅香腸博物館，所以呢個香腸又好重要啊。點食啊？你教我啦，講真。係啦，台式嘅香腸咧，我覺得佢哋已經好傳統啦。一定嘢咧要夾一個蒜嘅，因為個蒜會提到嗰個肉味啦，咁所以一定要咁樣食嘅。另外佢仲有呢一個嘅真係炸嘅臭豆腐臭豆腐係嘛？哇！真係好想試下，我最中意食臭豆腐。哇！好難揾翻有一種香港味嘅臭豆腐。回憶中的香港味道。喂，但係即係如果係蒸嘅臭豆腐，我就頂唔順嘅。咁所以我哋喺呢一個等待呢一個嘅燉雞湯嘅過程當中咧，就可以先食唔同嘅呢一個夜市小食。
係啦，經過呢一個5分鐘之後咧，你發覺咧已經哇啲香氣啊，蟲草花燉雞嗱，我哋先食咗啲雞之後咧，下面咧先至係主角。即係食完雞先至飲湯。冇錯係啊，但係食咗條雞先。好，哇試下先。我建議咧就唔好淨係食雞啊，你夾埋啲蟲草花一齊食咧，個味道正好多㗎，講真。哇！唔使點醬㗎咯我真係唔點醬，講真。啲食物夠鮮味，其實已經得㗎啦，已經。喎。我覺得佢連紅棗嘅味道都入咗啲雞度。重點係下面嗰個係藥膳雞湯。非一般的雞湯，咁我哋食完之後咧，轉頭就整一碗湯先，哇，好味真係！嗱，我哋咧就要飲啖湯先，呢個係非常之濃郁嘅藥膳雞湯。但係佢雖然有藥膳味，但係個藥膳味道唔會濃到你就好似飲緊藥咁咯。係啊，咁所以仲可以嚟去打邊爐。而我咧真係嗱，我即刻而家急不及待啦！啲蝦咧已經等緊我好耐㗎啦，準備落去啦。冇錯係啊，咁咧你一定要食呢一個。呢個係扇貝啊！哇，應該呢個係大圓貝啊！懟落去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咁啊，我哋好快就可以食到我諗個啦。蝦都得添啦。係啊，嚟料㗎咯，啲蝦已經紅當當，好似塊面咁樣㗎啦。係啊，我見到佢藥膳裏面有人參喺度啊，好勁啊！冇足料啊！哇，好大碌人參啊！啲蜆得啦，啲蜆得㗎啦，但係我唔知得翻個殼就可能係咪仲有係啊，有肉？啱好啊，而家係啊，嚟料㗎啦，講真，其實其他嗰啲都差唔多㗎啦，講真。試一個先，係啦，冇錯，真係跟住啲蝦都嚟啦，係啦，哇！呢個真係，哇！啲細蜆真係啲味嚟晒已經，啲蝦真係唔好淥咁耐，啱啱好。哇！呢個殼就，哇！呢個海鮮都好新鮮啊！仲要係任食火鍋都食到啲咁新鮮。我試下你呢個大圓貝蝦。係，如果唔熟就唔好食啦。你咁講啫，點啊？冇事㗎，你想學點啊？你唔熟俾我食。係啦，我摷翻啲殼出嚟先。哇！呢啲甩晒㗎咯，真係要食㗎咯呢啲。哇！好好味。哇！醬到啊，講真。係冇過分啊！啲蝦新鮮彈牙，即係如果你食即係放題嚟講咧，就未必會揀蝦咯，因為唔知俾咩你噶嘛。係啊，但係呢度咧，你係信心嘅保證嚟㗎。你話何故介紹啦？同埋真係嗱，加埋海鮮之後，你發覺啖湯嘅味道咧，係真係有啲唔同。嗱，記住喎，嗱，呢個係上半場嚟嘅啫喎。咁下半場係咩啊？我哋下半場仲有另外一個係台南嘅湯底啊，5杯鴨啊，所以呢個前半場我哋留一留先，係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呢一間鋪頭咧好特別嘅5杯鴨。哇！我就好想問一下啦，嗱，我去台灣咧多數食緊啲就係3杯雞啦。咁5杯究竟多咗2杯咩咧？嗱，其實咧正常就一定有呢個醬油啦，跟住溝呢個小米酒啦，但係另外冰糖都係需要㗎啦，一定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呢一度咧，其實佢多咗咩嘢啊？台灣嚟嘅麻油啦，而嗰個嘅醬油裏面咧係加埋呢個醬油膏嘅。而最後咧，嗱呢一個烏醋，係啊，呢一個好特別嘅配搭嚟㗎，真係呢啲。其實咧仲有一個點啊，就係佢係用呢個米鴨，即係呢啲鴨咧佢係食米嘅，所以咧佢高級鴨嚟㗎。係啊，仲要咧呢隻鴨咧佢特別之處咧條頸會短啲嘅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啲肉就多啲又嫩滑啲嘅。我真係未食過喎。嗱，所以嗱隻雞髀我留翻俾你食啦，咁隔呢隻鴨髀鴨髀啲鴨髀留翻俾你食啊！嗱呢一個咧我哋要盡快食咗呢啲鴨先，點解咧？因為食完鴨之後咧就可以按你嘅口味去加唔同嘅湯底。喂，咁啊事不宜遲啊，快食嚟啦，快食鴨啦，係啦，呢啲係咯，好夾咗個鴨髀先。哇！呢個睇下，哇不得了呢嚿，係咪好大嚿肉同埋睇落去已經好正啦？喂，佢真係短腳嘅鴨啊，真係要試下先得。嚟啦，嚟啦，嚟啦噃！好啊！哇，幾實正喎啲肉，啲肉真係好味。係啊。喂，俾你揀啦，你覺得兩個鍋啊，即係呢一個頭先嗰個蟲草花燉雞啊，同埋呢一個5杯鴨咧，兩個之間你個人中意邊個多啲？比較嚟講嘅話咧，如果真係要再打邊爐嘅話咧，我覺得嗰個蟲草花雞整雞燉雞湯咧係
啱食海鮮好多。係啊，如果食肉嘅話，我估呢個味濃啲咧，再加翻啲湯，係啦，咁可能會配合啲肉食就會好啲咯。即係咧呢度就好正啦，即係你咪淨係得一次機會，你可以舉例，你中意先食海鮮嘅咧，咁你就配呢個雞湯先啦。你中意食肉嘅，你咪配呢一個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就係、如果你人多嚟咧，你真係可以兩個鍋都可以食到咧。係咯，咁就係可以先食咗海鮮，然之後再食肉咧，即係將呢個再變咗一個鍋底咧。係啦。咁我覺得變咗一次嚟可以滿足3個願望。係啦。喂，咁你近排忙緊咩嘢啊？你而家？近排就啱啱拍完咗一個電影啦。嗯。咁嚟緊咧10月份我又會拍一個20集嘅電視劇啦。咁係會去澳門拍嘅。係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你嗰個咯。係我等緊你講呢一個咯，我俾嗰個叫做茶餐廳的親善大使。係啊係啊，我係編劇導演，係啊佢係主演，係啦。咁我哋準備咧就會將呢個戲咧，我哋而家籌劃緊咧就會去呢一個台灣做一個巡演嘅。希望可以去埋日本添啦。但其實最好就係喺香港做咗先咯。我等緊你個期俾我啫嘛，你咁忙。我翻去 check 個 schedule，即刻話俾你知就下個可以禮拜。做。咁好啦，咁啊多謝邱萬成咧做我嘅嘉賓，一齊去享用咗呢一個嘅台式火鍋。臨尾咧，我哋轉頭打完邊爐咧，一定要食埋個甜品先嘅。好，好噶，食咗嘢先啊。好啊，講咁多啦。喂，何故真係多謝你咧，帶我嚟呢一間咧好有台灣味道嘅一間餐廳咯。呢一度咧，我覺得唔止淨係俾你打台式火鍋，仲有呢一個嘅台灣夜市小食，同埋咁正嘅甜品。同埋你真係覺得自己去咗台灣食嘢咯。係啦，呢個好重要啊嘛。我哋可以假裝去台灣，咁 OK 噶啦。即係假裝即係覺得自己喺台灣啦而家。我哋延續咗我哋台灣之旅 ，OK 啦。咁今集咧係接近尾聲，因為我哋跟住再要食其他好嘢噶啦已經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